有人話播歌冧女呢家嘢萬事萬靈喎，不過雖然我係好中意聽音樂，亦都一早買定一對俾我未來女朋友，但係咁嘅方法得唔得㗎？其實今日約咗隔離班 Akila 同埋我嘅 target Easter 一齊食 lunch， 呢個時候呢，阿峰真係唔會放過任何一個冧女嘅機會㗎喎。而我就唔同呢，用得 Apple Music 聽正版歌，識聽一定用兩隻耳仔聽。係咪呢？係咪呢？出事啦！至於播歌冧女，你信唔信？我反正就信啦。